咩事啊？佢兩個點解會咁㗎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個名叫小明啊，大師。呢兩個係你咩人啊？佢哋係我姐同埋兩親，俾山賊殺死咗。咁你有咩打算啊？仲有冇其他嘅親戚啊？我係普救寺嘅法本住持啊。既然你無家可歸嘅，不如咁啊，你跟我翻去，以後再作打算啦。多謝大師，我會揾人安葬你爹嘅。你跟我翻去。有本咁嘅嘢，到底咩書嚟㗎？唔使賴我噶，嚟到普救寺就當自己屋企咁就得噶啦。師傅，八聰啊，帶小明入去換衫先啦。哦，孭住，攞嚟。小明你入去。志清啊，你翻入去藏經閣先啦。係師傅。換咗件衫佢啊。嗯。師傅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啱啦，我喺度審查緊呢本書啊。你老實同我講，呢本書係點樣得翻嚟嘅？師傅，我喺執藏經閣啲舊書嗰陣時揾到嘅，可能係以前啲主持留低噶。哦，點解佢哋會知道我中意練氣功嘅？既然係主持留低嘅，一定係好嘢嚟噶啦。啊，小明，你暫時留低喺呢度。以後再作打算。如果你願意出家嘅話，我可以替你安排嘅。師傅啊，佢咁細個點可以一個人住噶？不如入去我間房度，由我照顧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得噶，唔得噶，唔得噶！唉，大家都係男人，怕咩啫？係啊，師傅。師傅，相國夫人嚟咗。今日勞煩方丈收留我哋一家大細，同埋好希望揀個好日子，能夠同先夫超度亡魂，等佢可以早登仙界。唉，夫人不必客氣。如果當日唔係得相國大人佢資助，我亦都唔會有今日。我條命係相國大人俾嘅，而呢間寺亦都係相國大人佢創建。就算夫人喺度過一生一世，本主持亦都萬二分歡迎。你哋仲唔多謝大師？多謝大師。夫人你言重啦。前幾日我接到崔安佢個通知，已經將西廂打掃乾淨噶啦。如果有咩需要或者係唔滿意嘅話，就即管同法聰佢聯絡啦。咁真係有勞大師啦。唉，夫人你節哀順變啦。相國大人在天之靈一定得到安息嘅。夫人啊，你不如先去西廂度休息下先。
發聰啊，引路啦。係師傅。夫人請。少爺啊，行咗咁耐，又唔會有我啦，不如搵間客棧休息下啦。都好啊，行。哦。阿官情，小二哥，請問呢度附近有咩名勝古蹟可以參觀下？呢度啊，西門城外有一間普救寺，清幽古雅、巍峨雄偉、香火鼎盛嘅，凡係來往嗰啲客商啊，都去嗰度參拜噶。普救寺啊，係啊，唔該晒你啊。客官，仲有咩吩咐啊？唔該。仲有咩吩咐啊？唔該你。多謝客官，多謝。麻煩晒，唔該晒。咁痛啊？係，少爺。你都好攰噶啦。係啊。你喺度休息下先，我去普救寺行下。小心啲啊，少爺。請問施主從何而來啊？小生係從西洛而嚟，我聽聞普救寺清幽古雅，所以上嚟參觀下。請問主持喺咩度啊？我師傅法本主持出外化緣，唔喺寺中。我係佢徒弟法聰，不如請施主入去裏邊用茶咧。我隨便參觀下得噶啦，不必用茶。係咁，我帶你參觀下。請。請。呢度就係大雄寶殿啦。請。請。小師傅啊，乜咧？點解冇下聯嘅？上聯呢係已故主持所寫嘅，但係一直未得下聯。而今方丈呢，認為出家人不應問男女之事，所以就冇咗下。